係 Maeve Rita Wong， 我係一個建築師，亦都係一個室內設計師。我認識劉老師同埋孫小姐已經係2001年嘅事啦。咁我亦都好榮幸得到佢哋信任，今次挑選咗我做佢哋私人藝術館嘅設計師。劉老師同埋孫小姐對於藝術同埋音樂都好有追求，而咧亦都係完美主義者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好用心咁樣去打造呢一個特別嘅空間，令到佢哋夢想成真。做好了艺术馆第一个感觉，我就非常高兴，我觉得非常合我的意思，我就想用一个俄罗斯的一个主题做一个酒吧，那个吧台呢做成了以后，来访问我们这里的人都觉得看起来非常惊喜，我们三个人都合作得非常好。其实呢，老师第一樣嘢叫我哋要好小心去諗呢個設計咧，就係李斯特頭髮擺呢一個頭髮嘅地方咯。佢就揀咗一個咧鏡面嘅一個特別嘅設計。咁之後就要靠 Rita 點樣將呢個頭髮去呈現出嚟，係一個最大家會有一個好觀賞嘅嗰個角度。我哋好希望可以將劉老師攞獎嘅呢段故事喺成個設計中就見到。Rita 呢很懂得我们的这个意愿，所以 Rita 也是很好的设计师，他就跟我们一起把这个艺术馆就设计出来了。我同 Rita 讲，我想整一个交响乐洗手间，就是因为睇咗部电影，法国电影，跟住 Rita 就全力去帮我实现呢样嘢，仲。比我講的仲靚，加埋燈光啊、音樂啊、畫面啊，咁呢個效果咧，我哋每一次喺度做私人宴會嘅時候都會試，其實係試嘅時候都好靚噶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個作品係有個性嘅。最緊要係我同 Rita 講完之後，佢可以做到出嚟。咁而你將一個夢境講俾一個設計師，那個設計師可以將佢變成一個現實，呢個係最難能可貴嘅。